咁如果喺情緒取向治療啦，即係 EFT 裏邊咧，我哋稱呢個咧叫做負面嘅互動循環啊，負面嘅係啊，好負面嘅，即係話係啊，即係好負面，即係話父母咧因為好擔心啦，咁跟住佢咧就講説話嗰陣時候就會好似一個命令啦，又或者係一個批評控制，咁仔女一聽到嘅時候就會覺得你又否定我，就開始會我哋叫做即係距離啊，保持距離，係咪？保持距離。我唔想聽啊！我想做我自己啊！咁樣係嘛？因為佢覺得冇被聽到，咁父母覺得哇！我都係為你好㗎喎，點解你唔聽我講嘅咧？你唔聽我講，咁跟住佢就繼續我哋叫做去追啦。佢會更加重㗎喎，佢會覺得咁樣唔得㗎，你咁樣你第時會真係會吃好多苦頭㗎。咁但係到最後仔女亦都係會更加去抽離咯，係更加遠啦。我覺得好煩啊，唔想聽你講咩啊。係啊，佢要保護佢自己。